大家好啊！嚟緊呢幾條片咧，我都會想講下一啲 H&K 嘅槍嘅。咁無論係電槍或者 GBB， 我都會講下啦。咁純粹係想將呢個 channel 加啲主題性嘅啫。咁亦都唔係好多 H&K 嘅槍啦。咁純粹係想將自己一啲收藏咧，就分享下俾大家睇下嘅。好，咁作為呢一個系列嘅第一支槍咧，咁梗係想講一支比較出名嘅槍啦。咁第一支咧就講416嘅。咁416咧，如果大家玩特種部隊或者係 call sales 嘅話咧，都會想買翻支嘅，因為佢哋經常性都係用呢一支去做任務啦。咁當然係我哋係睇戲比較多啦，咁所以都會覺得佢哋係用416嘅。咁其實佢哋應該用好多槍嘅。咁如果大家想玩416嘅話咧，可以有幾個選擇嘅。咁你玩電槍嘅貴，可以玩馬記啦，或者可以買翻 U 記，即係 VFC 嘅電槍啦。咁另外如果你想玩氣動咧，都有兩個選擇嘅。一咧就係玩 WE， 咁二咧就係玩 VFC。咁 WE 咧雖然比較平，咁但係佢就冇拉繩，咁所以咧佢任何 marking 都冇嘅。咁如果你買翻去咧，你就要自己揾翻呢啲 marking， 然後之後做翻落去啦。另外咧 WE 個做工咧都冇 VFC 咁靚嘅。咁第三啦 ，WE 咧係冇出過416佢專用嗰一隻彎形夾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想玩象真，亦都想玩 full marking 又要靚仔嘅話咧，咁只能夠揀 VFC 嘅啫。雖然咧 KWA 之前係有出過一套 kit 咧，係換落去佢哋個系統嘅槍度嘅，但係嗰套 kit 係非常之咁貴啦。咁 VFC 咧啱啱就出咗兩支新嘅416，咁第一支咧就係416 A3嘅改良版啦，亦都係佢哋所講嘅2018年版本啦。咁其實佢哋每一年都會改一次嘅。咁第二咧就係416 A5，咁 A5 有咩分別咧？主要係一個尾托啦、hand grip 啦、個輕加少少唔同啦，同埋最緊要咧佢有左右都做到嘅 bolt release 嘅掣嘅。咁我都擺啲相俾大家睇啦。咁另外咧，呢一個 A3 同埋 A5 新嘅版本咧，主要改動咧就喺個 hop up 度。新嗰支 A3 同埋 A5 咧，都喺個 hop up 度做一啲改良嘅。以前嘅416咧，全部都要喺個 hop up 左度擺條六角絲內料嘅。咁新嗰啲咧就全部都擺晒喺個 gas block 位。咁啊，只不過喺前邊嗰度扭咧，就可以即刻調 hop up 嘅。咁我覺得呢個位咧都做得非常之好啦，因為暫時大部分嘅 M4 系統嘅 GBB 咧，都係要撩隻手指或者撩個六角絲入去教 hop up 嘅。個人嚟講，覺得非常之麻煩啦。甚至乎如果 GHK 嘅系統咧，直頭係要拆咗個輕加喺下邊撩個槍管位改嘅。咁我覺得呢個位真係好唔方便。咁 VFC 呢個位做得 OK 啦。咁當然耐用性我暫時唔知嘅。咁第二咧就係改咗一個老毛病，就係個煲頂。佢煲頂嗰粒掣咧，好容易撞爆嘅。咁因為佢個料做得唔好，同埋佢個結構應該係設計有少少問題。咁當然我冇深究啦，咁就好容易會撞爆。咁你又要換嗰條新煲，或者你要換條鋼嘅。咁甚至乎換咗鋼咧，都唔係代表解決到呢個問題嘅，因為鋼咧佢嗰個六角絲位都會打到鬆咗嘅。咁所以呢兩個改動咧，我都覺得 VFC 算係做得幾好噶啦。咁當然啦，因為我冇而家新嗰啲 A3 或者冇 A5，咁我做唔到對比啦。咁我呢一支咧，只不過係15年嘅版本嚟嘅啫。咁 VFC 老實講咧，就年年都改一次噶啦，10、11、12、13、14、15全部都改一次。咁改嘅嘢咧係改好少嘅啫。咁甚至乎係改隻夾都要改咗嘅。咁我呢一個15或者16年版本咧，最主要改嘅係有隻新夾，即係呢隻啦。呢隻咧就係所講嘅神奇夾，因為話個氣化所有嘢咧都比以前嘅夾係做得好嘅。咁我都見過有啲 review 片咧係有對比過舊同埋新夾，係的確好好多嘅。甚至乎咧我見過有啲係話好過佢新出嗰隻唔知 VMAX 好似叫，即係一隻 PMAX 嘅改版啦。咁只不過佢唔係叫 PMAX 咁解嘅啫。呢支嘢咧，如果買得翻嚟咧，主要都係為咗外觀嘅啫。咁老實講，性能上面咧我都覺得好滿意噶啦，因為咧我主要都係為咗打外觀嘅啫。其實佢打幾遠咧，我就唔係好介意嘅，因為咧我都唔會話打到5-60米要一槍中嗰啲人嚟嘅。我係純粹係想打個臨場感，主要咧佢有個 feel 同埋個 ballback 靚咧，我都接受到噶啦。呢支槍咧我都差唔多用咗1年以上噶啦。咁我都落過歐多亞同埋落過 CQB。咁 CQB 咧，咁只不過你喺個飛鏢度校翻個力度咧，你就可以落 CQB 噶啦。因為所有而家嘅 VFC 嘅系列咧，都可以校到個飛鏢嘅力度嘅。咁所以就唔驚會過火啦。呢支嘢基本上開箱你校一校 hop 咧，打到20-30米係冇難度嘅。而家嗰啲 VFC 嗰啲槍咧，同以前對比咧，已經爭好遠噶啦。我自己唔係一個打準度嘅人嚟嘅，因為我又唔係要5-60米一槍中，
咁我只不過要見到個 target 20米到啦。槍內打到個 target 咧，我都覺得可以接受㗎啦。咁如果大家真係要改嘅，咁而家市面上有好多嘢俾你改，改到佢打到6-7米都冇問題嘅。咁甚至乎我都見過好多片咧，係呢支嘢係可以打到70米以上嘅。咁當然嗰啲係台灣，咁可以打到咁遠係冇難度㗎啦。咁呢支槍除咗話個煲頂會好容易撞爛之外咧，第二就喺個 buffer tube 度，佢個 buffer tube 咧就唔係一件過出嘅。佢個尾蓋咧係另外一件嘢，唔知焊上去定係黐上去啦，咁所以咧好容易就會打到爛咗嘅。咁第二咧就係佢個 buffer tube 同埋個 receiver 咧係冇固定到嘅，佢純粹係用個 barrel nut 上死嘅啫。咁所以咧都聽過一啲人講過咧，就係話個 buffer tube 會打到轉嘅，甚至乎 G28咧都有呢個問題嘅。因為咧有啲人話睇過個 manual 咧係話漏咗件件，唔知冇做定係話個結構改咗定點啦，我都冇研究。咁以 G28去到咁大嘅後座力咧，如果真係打翻我諗10零夾左右啦，甚至乎可能唔使添啊，咁嗰條 buffer tube 就會轉噶啦。因為我都已經有呢個問題，我支 G28咧都係打咗一場 outdoor 啫，已經有個 buffer tube 會轉呢個問題。基本上咧而家係冇一個好有系統嘅解決方法嘅。咁見大部分嘅人咧都係用大量嘅螺絲膠，甚至乎其他膠水啦，就去黐實個 barrel nut 同埋個 buffer tube，咁啊令到呢個問題暫時解決嘅啫。咁但係咧最好當然啦，如果 VFC 肯又做下改良咧，應該係要做翻啲固定嘅。咁416咧冇咁大後座力都有呢一個問題，咁 G28更加唔使講啦。外觀上咧呢支嘢我覺得係非常之滿意嘅，因為市面上咧除咗馬記，只有 VFC 先俾到 full marking 同埋所有嘅外觀嚟嘅啫。WE 係完全做唔到嘅，雖然 WE 個價錢係我諗2/3啦，咁但係如果大家真係想玩支靚仔嘅416又要打 GBB 嘅話咧，咁應該淨係得 VFC 嘅啫。咁啱啱過咗德國嗰個槍 show 咧，就有透露過 KWA 咧都會出416同埋417系列嘅。咁我唔知 U 記係將個 license 俾咗 KWA 啊，定係又俾 KWA 又俾埋 VFC 做？因為基本上咧你個 market 咁細，你俾2間廠做咧，個餅就一定分唔勻嘅。咁我個人覺得咧，可能就之後嘅416咧都會俾咗 KWA 做啦。咁呢個真係唔知啦，到佢真係會出先算啦。咁我個人覺得咧，如果 KWA 做都好嘅，因為 KWA 個 system 咧係做得好過 VFC 嘅，老實講，尤其是 hop up 啊、氣化、穩定性嗰啲咧都做得好過 VFC。咁我都幾期待啦。咁當然我就唔會再買多支㗎啦，因為一支都已經好夠啦。咁 VFC 街價都係2000零蚊左右嘅啫，咁我唔知新版嗰啲賣緊幾多錢啦，應該都係2500至到3000蚊左右。但係咧已經用晒降火控，咁除咗條煲啦，用咗啲比較渣嘅料之外咧，咁你啲內件基本上都唔使換噶啦。咁 hop up 咧，我覺得原裝都20-30米，甚至乎再好啲40米咧，應該都 OK 嘅，所以你 hop up 都可以唔使換。咁只不過咧係我自己貪得意咧，我係換咗 TNT 個 hop 咗同埋個膠嘅啫。嗱，我就絕對唔係中意 TNT 嘅嘢嘅。咁但係咧，我嗰次行個槍街見到佢咁啱有貨有得賣咧，我貪得意買嚟試下嘅啫。如果唔係咧，我都唔諗住換嘅。我都覺得 TNT 啲嘢做得唔錯嘅。咁雖然啲人都話個 TNT 都唔係特別好啦，又話啲管唔係直嘅，又話會咬啊又成嗰啲。但係我自己暫時就未試過啦。我唔知係因為佢啲 QC 定點定個別例子。咁但係咧，我換咗個膠之後咧，好明顯地咧個飛機同埋個膠個緊密度係好咗啲嘅。咁呢啲嘢改唔改得嘅？你全原裝落場都完全冇問題嘅。如果大家都係買咗呢一個版本嘅416，甚至乎買咗新版嘅 A3 或者 A5 版本咧，其他嘢都可以唔改嘅，因為都好滿意啦。但係咧有一樣嘢我都建議大家可以揸一執嘅，就喺個 bolt catch 度，因為呢個 bolt catch 原裝槍跟翻嚟咧係比較鬆身嘅。咁有咩問題咧？就喺冇彈嘅時候咧，通常都會做 bolt lock 噶啦。咁但係咧呢一個 bolt catch 如果做得鬆咗少少嘅話咧，佢頂起嘅時候就會斜嘅。咁你個煲咧撞埋去嘅時候咧，個咬合嘅角度係會唔啱嘅，即係好似以前咧 AOE 嗰個角度咁樣啦，即係 AEG 嗰陣時個咩天梯同埋個頂齒個角度唔啱咧，就會好容易磨蝕個天梯齒噶嘛。呢一個問題咧就同嗰個問題一樣嘅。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會做嘅嘢咧，就係喺呢個 bolt catch 嘅前後咧加隻戒指。咁嗰啲戒指即係 AEG 用嚟做打磨嗰陣時咧，擺喺嗰啲齒下邊嗰啲戒指啦。咁你可以出去買去五金鋪配又得，或者係你有啲唔要 AEG 擺落去嗰啲又得，冇乜分別嘅。咁只不過睇下邊一個角度咧比較好啲，咁你就加落去啦。我諗應該加量個0.2應該都夠噶啦。咁令到呢個角度咧就咬合翻靚啲。咁你個煲咧做煲 lock 嘅時候咧，
就會成90度咁樣撞埋去個煲 catch 度咧，咁嗰個咬合角度就會靚啲嘅。係啦，唔知點解釋好抽象嘅，但係咧，如果你斜咗嘅時候咧，你就會界爛咗煲下邊嗰個頂位嘅。咁我都擺一啲圖片俾大家睇下啦。咁加呢一個咧，你個煲嘅壽命咧就會加長少少嘅。咁其實呢個咧我都係睇一啲外國嘅 forum 度學翻嚟嘅啫，就唔係我自己原創嘅。咁都係自己得閒睇下上網嗰啲外國嗰啲 forum 望下啲雞腸咧，就有時佢哋會講下呢啲問題嘅。咁大部分 VFC 啲鬼佬都會咁樣做噶啦。咁另外啦，就喺個煲 catch 呢啲前後位咧，因為佢呢一條片咧都比較鬆嘅，咁所以咧你加少少膠水黐一黐佢，咁就 OK 噶啦，唔好加太多，如果唔係你之後你拆窗你就好麻煩嘅。雖然咧你拆窗都好少會拆到呢一個位嘅，你都係做下啲潤滑油嘅啫。咁加少少膠水咧，呢條片冇咁易跌嘅，會好少少啦。咁我暫時都係遇到呢一個問題嘅啫，因為咧我之前呢個煲咧都開始有少少磨蝕嘅問題嘅，因為咧就係呢個咬合角度做得唔好啦，即係都係講多次啦。另外咧，呢一個 selector 位咧，嗱你見我都呢一個機米都突咗出嚟㗎啦，已經。咁我都特登冇縮翻入去啦，就係想俾大家睇呢一個問題嘅。因為咧呢一支槍如果打耐咗咧，我諗都係10零20夾嘅事嚟嘅啫，就會有呢一個問題㗎啦。佢呢一個 selector 呢一個位咧，本身應該有個機米咧去上住中間呢條軸嘅，咁但係呢一個位就好易鬆。咁所以如果大家咧有啲心機咧，就擺翻入去啦，然後之後攞啲螺絲膠好咩都好啦，就頂死佢，咁啊令到呢一個位咧就冇咁易鬆嘅。咁呢個做唔做得嘅？我都唔係見好多槍有呢個問題，唔知係我嗰陣時打得 full auto 好多有呢一樣嘢定係點啊？其餘嗰啲嘢咧，你可以全部都唔搞嘅，係呢兩個位咧就要揸執，因為呢兩個位都會令到你支槍個壽命咧就會加強少少，咁啊令到你唔使一定要換鋼件嘅，因為咧 VFC 如果換咗鋼煲咧，你個 buffer tube 都好容易會爛嘅。基本上其他嘢你都可以唔搞嘅，係得閒落下油嘅啫。係頭先我講嗰兩個位咧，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尤其是係煲 catch 嗰個位，因為咧嗰個位真係好容易令到你個煲打柴嘅，唔係令到你打唔到嘅，但係你個煲 lock 會唔係次次得咯。咁因為煲 lock 都幾重要啦，因為好多槍都成日話煲 lock 唔到嘅。雖然我唔知點解出咗咁多 GBB， 都係大家仲係斟酌喺支槍煲唔煲 lock 到呢個問題。其實呢樣嘢係基本嘢嚟嘅，係一定要做到嘅，但係原來唔係嘅喎，原來唔係支支得嘅喎，甚至乎馬記嘅 M4 都未必得嘅喎。咁真係唔知點解啦。咁甚至乎咧，你中意玩再重煲 back 啲咧，你可以換個靚啲嘅彈弓，甚至乎換埋條 set part 嘅鋼煲嘅。咁嗰條鋼煲都唔係話好貴嘅啫。咁但係咧換呢個嘢，大家就要留意咧，佢條 buffer tube 咧應該係頂唔順嘅，好容易會打爛個 buffer tube， 同埋咧會打到個移位嘅。咁咧呢個就大家見仁見智啦。如果你真係想打啲靚嘅煲 back 咧，得嘅冇問題嘅，你都可以換嘅。但係你就預咗，你之後你連 buffer tube 你都要換埋㗎啦。咁 buffer tube 都有好多牌子俾你搞嘅，甚至乎你可以揾啲真品翻嚟換都冇問題嘅，因為都直上嘅。咁啊見仁見智啦。咁呢支嘢咧，主要我都係想執下外觀嘅啫。咁你見到啦，呢支嘢都舊舊地，就係因為我自己做嗰啲沙式嘅舊化啦，同埋一啲好似泥質嘅效果啦，咁啊令到支嘢咧就像真翻少少嘅。咁另外咧，咁支槍嘅尾托咧我就換咗嘅，因為原裝跟翻嚟嗰個尾托咧，我個人覺得十分之唔靚仔。一來咧就黑麻麻嚿嘢咁啦，二來實在太肥仔啊，揸上手好唔方便。所以咧我都換翻軍佬成日用嗰種三角尾托。嗰個尾托上面咧，我都黐翻一張咁嘅紙。咁呢張係咩嚟嘅咧？可以講一講。呢一個咧係一個貓紙嚟嘅，咁啊係有啲英文同埋阿拉伯文嘅對照嘅。咁啊係俾啲軍佬咧，應該係出任務或者去視察嗰陣時咧，就同當地人講嘢，用嚟對照英文嘅一啲簡單嘅對答嚟嘅。咁呢啲咧係一啲阿拉伯文譯翻做英文拼音嘅一啲方法啦。咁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英文原本嘅意思嚟嘅。咁啊純粹係啲鬼佬如果唔記得咗點樣讀咧，就望一望張貓紙。咁你知啦，啲美國佬多數都淨係識英文嘅啫嘛，唔會識其他文噶嘛。咁所以咧呢一張紙對於佢哋嚟講咧就比較有用嘅，尤其是佢應該佢哋啱啱入到中東嗰陣時，就唔係好識當地啲語言咧，就用嚟做呢樣嘢嘅。而家咧我就唔知，因為我見而家啲新聞片或者嗰啲資料片咧都唔係話好多人加呢一個貼紙落去嘅，應該係比較早期先加。老實講咧，我覺得個作用就應該麻麻地嘅，因為冇理由你下下都會望一望個槍托先，慢慢拼翻個音講翻俾人知噶嘛。老實講咧，如果你喺個學堂度，我諗俾1-2個鐘頭，大家記點都會記到5-6句啦，係嘛？
你冇理由咁樣望一望張貓紙再同人哋講嘅。咁當然啦，呢個為咗象徵同埋即係為咗個 feel 嘅啫，所以就加翻呢張紙啦。咁呢一張紙咧上網有得賣嘅，但係咧我自己就屎忽痕咧，就將嗰啲牌位整翻靚仔少少，就重新自己 print 過，然後之後黐翻落去嘅。咁我自己覺得係靚仔啲嘅啫，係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唔係好介意咧，就幾廿蚊咁可以上網買翻幾張翻嚟自己玩嘅。咁另外前面咧，我都換咗個舊年代嘅961電筒啦。咁呢個961咧，嚴格嚟講就唔係好襯416嘅，因為416應該係跟嗰隻短身 M68嗰隻槍燈，嗰隻比較新少少啦。同埋如果大家有睇嗰啲 Sales 嘅裝備咧，應該就係跟一支短嗰隻槍燈，嗰支應該就係 M68嚟嘅。M68應該咧就光啲，同埋佢用白膽嘅。咁而961咧係黃膽，同埋真係唔係好光嘅啫。純粹為咗懷舊，我先至加翻支961落去嘅。一來又重，佢用3粒123A 電嘅。但係咧，佢個光度都唔會夠而家所有 Supra 嚟㗎啦，甚至乎 X300、X200 都會光過呢一支嘅，純粹為咗靚仔嘅啫，唔係話好襯呢支槍嘅，我都係懷舊先加落去嘅。咁呢個電筒老實講咧，應該都係比舊年代 M4A1 先至加嘅啫。咁上面咧，我加翻呢一個 PEQ 嘅電盒，咁呢個電盒就好 common 嘅啫，好多槍都會加呢嚿嘢噶啦。咁我都係為咗臨場感同埋靚仔先做嘅啫。咁呢個咧就係 Element 出嘅電盒嚟嘅。咁呢個電盒係連埋有電筒啦，同埋有埋個 laser。咁兩樣嘢我都唔會用嘅，因為老實講有電筒啦已經，咁同埋 laser 你都唔會用啦，純粹為咗靚仔嘅啫。咁我亦都加咗少少沙漠嘅舊化，令到呢個嘢嘅質感靚翻少少。因為原裝買翻嚟咧，就老實講真係一嚿沙色唔靚嘅。咁樣加翻啲層次感落去咧，我個人覺得就真係靚仔翻好多啦。呢個都係個人喜好嘅啫，你可以唔做嘅，甚至乎你唔加呢嚿嘢都得啦。咁至於啲紅點嗰啲嘢咧，見仁見智啦。咁因為大家落場，你中意 zoom 鏡又得，你中意短距離紅點乜都得啦。咁呢個個人喜好嘅啫。咁你如果你想跟翻燒士嘅，你咪加翻個 EOTech，咁後邊有個菠蘿鏡嗰啲都冇問題嘅。咁到另外一邊咧，因為原裝槍跟翻嚟咧就冇呢啲咁嘅 sling 扣嘅，咁啊後邊都冇呢個 sling 扣嘅，所以咧就可以自己加翻一個呢啲，咁啊可以上翻一條兩點或者單點嘅槍帶啦。如果唔係咧，你就要喺前邊呢個位咧又要加條繩咁樣勾嘅，咁啊都幾唔方便啦。咁尾托呢啲位你都可以扭條槍帶落去嘅，都冇乜問題嘅。咁至於呢一個 hand grip 咧，我個人嚟講覺得就太闊身，好難揸嘅。對於我哋亞洲人啲手唔係太大嚟講咧，揸呢一個托咧就唔係幾舒服，我覺得就。所以咧之後可能我都會換翻個窄身少少嘅尾托啦。咁呢啲咁嘅 grip 咧好多地方都有㗎啦。咁你中意買咩 Pro 潮啲又得，你中意換翻 M16窄身嗰隻亦都冇問題嘅，個人喜好嘅啫。咁另外咧呢一支槍最主要咧我都係買翻呢一隻416專用嘅彎夾，咁呢一隻咧就係啦，之前講過咧就係神奇夾啦，另外就出咗一隻係好似 P-Mac 咁嘅嘢叫 V-Mac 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就買翻呢一隻鐵夾咧就靚仔翻少少嘅，就襯翻支416嘅，因為之前咧 VFC 係出咗支 Mark 18咧都係慳皮用咗呢一隻夾，咁我覺得就唔靚嘅。我覺得 Mark 18用翻普通梯形嗰隻夾咧係比較襯少少，咁呢個冇得深究啦，可能佢真係為咗慳皮，所有槍用晒同一隻夾，甚至乎 Mark 12都係用咗呢一隻夾嘅，我覺得真係有啲無厘頭嘅，但係 OK 啦，你都係為咗落場嘅。咁最後咧，我都加咗呢一個武器呢個 weapon code 落去啦。咁呢個 weapon code 好多嗰啲軍用槍都有㗎啦。咁呢度好似有個咁嘅 QR code 咁嘅嘢啦，後邊有一堆字咁樣，純粹為咗象徵嘅啫。我見過有啲人加過喺呢度啦，有啲就加喺另外一邊，有啲係一個圓形咁樣嘅。咁好多個唔同嘅貼紙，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就個人覺得靚仔啲，就似翻真槍。順便都試一試槍啦，雖然啲內件都冇乜點 upgrade 過，但係都試一試俾大家睇下啦。咁啊，用嘅係神奇夾啦，都係入咗6氣嘅啫。咁我撳咗煲攞嚟打，單飛，咁啊快扣啦，連發啦。完全做到煲落嘅，打咁多飛都 OK 嘅。
總括嚟講咧 ，VFC 近期嘅質素咧都已經做得好好噶啦。呢一支嘢咧，基本上所有嘅嘢你都可以唔執咧，都可以落場，而且係冇乜鑊氣嘅。一夾清啦，又可以打到煲 lock 啦，個 hop 咧20-30米都冇難度嘅，你可以唔執嘅。大家可以慳翻啲錢買翻啲夾就可以落場打噶啦。外觀亦都非常之靚仔啦，即係 VFC 一貫嘅質素噶啦已經。咁當然我建議，如果大家要買咧，梗係買新嗰隻 A3 或者 A5 個版本啦，始終梗係有新買新好啦。但係我諗咧，買翻以前嘅版本，如果仲有貨嘅話咧，應該係會平啲嘅。老實講咧，我覺得應該個質素咧唔會爭得好遠嘅啫，除咗話個煲頂會打爛啊、較開麻煩少少之外咧，其他嘢應該係差唔多嘅啫。嗰度應該可以慳翻幾嚿水嘅。咁呢個咧就係 H&K 系列嘅第一支槍，咁之後咧都會 review 下其他 H&K 嘅槍嘅，咁啊留待下一次再講啦。好多謝晒，拜拜。